各位標迷大家好啊，我係 Winner Watch 手錶頻道嘅阿 Ben 啊，歡迎咧大家再次收睇咧阿 Ben 嘅手錶介紹啊。今日咧阿 Ben 咧揀咗隻精工錶想同大家介紹一下。嗱，大家鏡頭面前咧見到一隻純黑色尼龍帶嘅精工自動錶啦。咁呢隻咧係用咗呢個 7S26呢個停產機芯嘅。咁佢型號名咧就係呢個 SNK809K2啊。咁啊。見到呢個型號咧，但係我又想同大家講一講啦，就係佢呢個 K2係咩意思咧？就代表咧呢隻錶個版本咧係一隻國際版嚟嘅。咁如果你見到佢呢個咧係用咗 J2 或者係用 J1 嘅話咧，咁嗰隻咧就係叫 Make in Japan MIJ Make in Japan 嘅日本製造版啦。咁呢個咧嗱呢度寫明啦，佢係30米防水，同埋用咗呢個高硬度水晶嘅。望下個錶嘅外形先。嗱，個錶身咧就呈呢個圓形啦，外圈咧就做咗個噴砂嘅，咁啊成隻錶望去咧就會比較雅身少少，就唔似拋光錶同埋呢個磨砂錶咁樣個感覺，咁啊一個比較特別少少嘅感覺嚟嘅。襯翻條尼龍帶啦，咁佢條尼龍帶咧有個特別嘅地方嘅，就係佢呢個針扣位咧車咗塊皮喺上面嘅。咁咧咁有咩用咧？因為咧平時咧如果你淨係用呢個織布嘅尼龍帶咧，你穿呢個針扣咧用得多嘅時候咧，呢個針扣位咧，我唔知大家用皮帶啦，因為阿 Ben 成日都要用皮帶嘅。你用開嗰個皮帶嗰個位咧，呢個位咧就會好快會變形同埋會歪嘅。咁咧咁加咗呢個咁嘅皮帶呢個位咧，咁啊會令到呢條皮帶更加耐用嘅。呢個係一個精工嘅一個幾細心嘅設計嚟嘅。佢做翻個不鏽鋼嘅錶扣啦，同埋呢個有兩個嘅錶帶圈嘅，一個就可以活動式，一個就鎖死咗嘅。咁啊，等咧你穿入去嗰時候咧，嗱呢個鎖死咗啦，跟住咧，然後咧下邊呢個咧就可以調校你嗰個長短，咁樣勾住，等隻錶帶唔會飛起嘅。咁啊，亦都係一個幾細心嘅設計。咁啊，錶帶後邊寫住呢個錶帶扣後邊寫住咧就 stainless steel 啦，不鏽鋼嘅錶扣嚟嘅，呢個不鏽鋼嘅，咁啊唔會氧化嘅。咁啊唔驚佢會生鏽啦。精工自動錶咧，我就多數咧就會睇咗佢個錶底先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佢用咗呢個咧前後咧都用咗一個水晶玻璃啦。咁你可以喺後邊見到佢裏邊嘅機芯嘅，同埋咧佢個機芯嘅能見度咧都非常之高啊。咁啊可以好清晰咁見到裏邊機芯嘅。嗱，見到佢啲夾板啦、游絲擺啦。咁啊！呢個係見到個自動錶咧特有嘅味道嚟嘅。咁佢嗰個背面嗰個鎖底蓋咧，佢用咗一個螺旋式鎖底蓋嘅。咁啊，同 Casio 有啲唔同嘅。Casio 咧多數咧就用4粒螺絲相嵌咁樣嘅。咁除咗 Frogman 啊，或者係5000系列啊，或者係比較高級少少嘅系列先會用鎖牙底嘅。咁呢個咧。精工咧呢個潛水呢個30米防水咧都已經係用咗呢個鎖牙底嘅設計嘅。咁佢後邊個玻璃咧都會絲印咗呢個精工嘅 logo 喺上面啦。咁佢有分少少嘅資料喺上面嘅。咁有啲 water resistant 啦，跟住然後寫翻呢個 stainless steel 啦。咁啊仲有一個 7S26機芯嗰個字樣喺呢度嘅，絲印咗喺上面嘅。咁咧喺個夾板，大家見到個夾板上面啦。夾板嘅打磨都見到好清晰嘅，見唔見到啲髮絲打磨咧？咁啊有翻 Seiko 嘅 logo 喺裏邊，跟住然後呢度咧仲有佢個擺陀咧，亦都有一個 7S26嘅，有21嘅 jewelry， 21石 Seiko Time 啊有個。阿 Ben 好中意睇嗰啲游絲擺嘅。好啦，睇完隻錶底啦，咁睇翻個錶面先啦，反翻轉前面。咁啊，錶底咧就係睇內涵，我哋睇下個外表又吸唔吸引到大家啦。咁咧，佢呢個錶面咧就係一個機師面咁樣啦。咁啊，採取呢個星期日曆喺3字位個日曆窗嗰度，係一個黑底白字嘅。咁啊，成隻錶襯翻黑色咧，做翻一個黑底白字咧，咁啊非常清晰嘅。咁咧有翻個內圈啦，就係一個細嘅圓圈喺裏邊啦，就會顯示翻個時間喺裏邊嘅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3就冇咗，變咗個日曆盤遮住咗。咁外邊個圈咧就係一個分鐘、50、20、25、30咁樣。
咁上面12字位，下邊中間少少位咧，佢用翻個 Seiko 嘅 logo 喺度嘅，同埋一個五仔盾牌嘅 logo。咁咧佢係一個咧立體㗎，係一個立體雙嵌㗎，佢唔係就咁印上去嘅。咁下邊6字位下邊 automatic 21石嗰度咧就係絲印落去㗎啦，同上面呢啲咁嘅5啊、20啊咁嗰啲咧都係絲印落去嘅。咁啊，佢呢個 logo 咧就特別係一個釘上去嘅，做咗個釘嵌嘅一個菱形針啦、時針、分針、秒針。秒針咧就係尾端咧有個圓形嘅，前端就紅色有夜光嘅。咁一陣間熄咗燈咧，試一試個夜光俾大家啊！咁咧試一試轉下個錶啦。咁啊，佢個校時間個的位咧就喺個4字位嗰度嘅。咁4字位個的位有咩好處咧？就係你咧戴上手嗰時咧唔會咁硬手啊！好，掹到最出去校下個時間先。好，嗱，推到去呢個11點零鐘咧，個日曆盤已經開始轉緊㗎啦。好，去到12點咧，個日子咧就已經跳晒啦。但係咧個星期盤咧都未轉嘅，咁啊開始轉緊。個星期咧有2種語言顯示啊，一種係英文啦，另一種咧就係阿拉伯字。咁而家咧佢轉緊嘅時候咧，佢又轉咗一半啦，咁啊轉咗阿拉伯字先。跟住咧去到3點零鐘，準備3點嗰時候咧，佢就亦會跳翻去3點05分咧就跳晒去做英文啦。咁啊成個日曆盤咧就為之完成去嗰個跳日曆嘅個操作啦。所以我哋成日都話點解唔好喺個夜晚嘅9點鐘至到3點鐘去校日曆咧？就因為呢個原因，佢運行緊嘅時候你夾硬去校佢，有機會整壞佢個日曆盤㗎。好，我哋推到去12點嘅時候唔跳嘅咧，就代表而家係中午。好，好，撳翻停佢。好，撳翻入去，咁啊係校好晒時間啦。記住防水嘅話咧，記住，一定要撳翻粒的入去啊！因為咧佢呢隻咧 7S26機芯咧係冇停秒功能㗎。你就算掹咗粒的出嚟咧，佢隻錶咧繼續運行㗎。有好多錶迷咧都試過話俾我聽，佢校時間嗰時候，跟住唔記得撳翻粒的入水，因為佢見到支秒針咧繼續行緊咧，佢以為咧隻錶已經撳翻入去啊。其實咧會唔記得㗎。嗱，呢個位的位咧衰咗出嚟啊，咁啊有機會入水㗎啦。撳翻入去，咁就冇問題㗎啦。好，戴上手之前咧，度一度個 size 俾大家望一望啊。佢個直徑咧就係呢個37.1啦，唔算太大隻嘅。厚咧就係呢個10.4啊，1cm 多少少。好，戴上手俾大家望一望啊。阿 Ben 咧隻手咧就16.5cm啊。boy size 一般嚟講，我哋就係講緊係33至35左右。咁佢呢個37點幾咧，咁會比 boy size 大少少。咁阿 Ben 隻手咧就16.5cm 啦，1、2、3、4、5，第5格同戴 G-Shock 差唔多。好，穿埋入去，戴好晒。新嗰時候咧，條錶帶會有啲硬嘅，咁戴耐咗咧，佢就會貼翻你個手型嘅。入翻 Seiko 嘅 logo 錶扣度，一隻非常之容易襯衫嘅精工自動錶啊！好，熄燈試一試個夜光俾大家啊！嗱，精工嘅夜光咧一向都做得非常之出色嘅。嗱，而家喺夜晚嘅情況下啦，熄晒燈啦，個夜光係非常之光嘅。咁佢唔單止時分秒有夜光，佢唔同嘅 index 位咧，12個 index 位咧都有個夜光喺度嘅。咁啊，開頭有啲位咧3字位做咗日曆咧，日曆窗咧會阻咗，咁佢咧喺最外邊嗰度咧點咗一點嘅日曆夜光點喺度，咁啊非常之靚，非常之正啊！呢個夜光，價錢咧就寫咗喺下邊個資訊欄度。有咩問題可以隨時打俾阿 Ben 或者 WhatsApp 留言俾阿 Ben 都得，阿 Ben 會盡快回覆俾大家嘅。今日嘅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啊，希望大家中意我嘅介紹啊，俾個 like 我 ，share 我條片出去。未訂閱我哋頻道嘅朋友，記住撳一撳個訂閱啦。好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